生活消閒，潮流趣聞，90後翻牆大作戰。歡迎翻到嚟最新一集90後翻牆大作戰啦！阿雞你好，阿雞你好，係阿大王你好啊！咁啊，啱啱就我哋都叫隔咗2個星期冇見啦。咁啊，啱啱5月1號就我哋就過咗呢一個勞動節，咁啊放咗一個星期5假啦。咁啊，我哋都放咗個假啦。咁不過即係我諗睇翻網上嘅言論或者睇翻網上發生嘅事，即係呢一個假日或者呢一個星期啊，啱啱完啦嚇呢個橫戰波啊，係啦，咁啊都激發咗唔少中港矛盾啦。例如一個阿叔就話自己有錢俾，然後喺鏡頭前燒人咁除咗飛煙啦。係，佢除咗飛煙嗰係有少少戲劇張力嘅，我覺得有啲。嗰單真係驚嘟點嘅，真係呢單真係。咁跟住佢仲要又走翻去啲咩小紅書，又話咩香港人乜乜乜，但好似係啲上海人都係 forward 嗰個人，然後丙鬼呢條友嘅，好似係。當然啦，每一年黃金週都會即係叫做人多咗啊，旅客多咗，有啲不愉快嘅事件，即係香港細啊嘛，香港擁擠啊嘛，相對地真係有多咗不愉快嘅事件發生啦。唔係咁，同埋佢哋有時候，人喺我雖然我打斷你先，但係佢哋又有時真係未免又太有創意啊嘛！即係以前都係話啲咩去旅行去其他地方爆買嗰啲嘢，喂咁即係好似近嚟可能你話去到台灣同日本都有啲矛盾啦，咁佢近嚟話啲台灣人去日本度買晒人啲陀螺嘛，咁都有矛盾。咁呢啲嘢成日都有，但係個創意度冇咁高啊！佢哋唔係純粹爆買啊，擠滿人哋啲地方啊，又唔排隊，咕啲馬茶啊嗰樣嘢，佢哋係可以有創意到走去搭帳幕啊嘛！即係好少聽話去人哋。即係去其他地方嗰度玩，然後係喺嗰度搭帳幕，就唔去租酒店，就去霸晒人哋啲野外用地，好少聽到，即係佢太有創意。捉我哋啲鮑魚啊嘛，係佢哋個咩嘛？唔係佢哋應該要去學阿貝爺搞人在野嗰隻日旅行啦，唔好去嚟香港學阿貝爺去啲極端地方嗰度去食蟲啊、打獵啊嗰啲咁玩啊嘛。香港都有蟲嘅咩啊？咩蟲啊？即係周圍嗰啲山嗰啲蟲啊！佢周圍郊野公園啲毛毛蟲咧，你諗咗去邊啊？唔係，我就諗緊你講係咯，因為我哋呢邊食蟲嘅話就唔知冇咁多嗰啲咁癲嘅蟲啊，佢要去啲再勁啲嘅叢林嗰度先得啊，應該要係冇啲咁大條啊，半條蛇咁大啲蟲啊！即係當年睇人在野嗰啲咧，佢要嗰隻方式去 survive 啊嘛，佢咁中意去紮營。人在野後面係咪有隊醫療團隊跟住嘅咧？同埋好似話其實有啲講法話。佢某啲位可能去個夜晚，其實有去翻啲安全地方嗰度瞓嘅，就唔係真係喺嗰度嘅。咁有時有啲嘢可能嗰下咪食咗啲勁嘅嘢咯。咁如果有事出，應該個團隊即刻會撳停佢。有呢啲講法出過嚟，就以前有啲人甚至乎話造假疑幻咁，但係大家都當算下，即係呢類電視節目有時都係有啲嘢係會。即係依個年代要擺拍啲啦，咁佢有少少，但係都係嗰樣啊！你話點樣都好，攞住嗰條蟲，即係以前攞住一大條嗰啲攣下啲蟲咧，把口一聲，好似人哋食雞子咁樣咧，去咁咬噶嘛，咁你真係唔係咁易學到。咁而家我哋啲係咯，我哋啲同胞們就冇咁癲啦，就去掘蜆咯，咩掘鮑魚、掘海膽啊嘛，好似係佢咁啊嘛，佢即係點估都可以係摧毀生態到去到呢個 level， 佢真係好有創意。咁當然啦，我哋仲即係我喺 Flash 度見到呢一個5·1黃金週攝影大賽啦，呢個都係一個好有創意一件事啦。咁結果大家網民推送嘅其中一張冠軍就係喺呢一個柯士甸站西九文化區嘅嗰一個港鐵出口下面就有個人踎正喺個出口下面啊嘛。咁就西九文化區喺下面有個人踎緊。呢個意境我覺得係真係頂級啊！廣東話嘅博大精深啊，就似乎可以體現到。係啦，文化區啊，真係跟住好似咩麥理浩徑又唔知話個牌又俾人拆咗落嚟喺度降 pop 使用嘅影相啊嘛，然後跟住仲要話我今日見就話有一班咧就唔知點解嚟香港度玩，就硬係要扮烏鴉嗰個手勢。但係但係嗰啲德國佬見到就應該Germans don't love this story。係啊，跟住佢就係有德國人又望到呆咗，就係呢班人搞咩啊？
做咩無啦啦香港呢度有班人嗰度香煙啊咁樣嘅係啦。係啊，唔係咁當然啦，喺國人眼中望到一定係覺得你做咩無啦啦模仿納粹手勢嘅。係，咁甚至乎真係有人拍到段片，就係真係有德國人望到呆咗，就係你做咩啊？點解有人喺度做呢啲手勢？同埋我哋自己就香港人都唔明白你做咩無啦啦會做呢個手勢。佢唔知咪真係有啲人話係扮烏鴉，可能係咁啊。係扮烏鴉 exactly 係扮烏鴉。係咯，喂！但係扮烏鴉都錯情景啦，烏鴉唔係無啦啦做依下噶嘛，係見到人喂噶嘛。我諗到嗰句純粹就係我個腦裡面彈咗一句出嚟，點解係銅鑼灣第一？第二就我頂你個肺，嗰個場景裏面嘅酒樓嚟喎，大哥。係啊，咁都錯晒，致敬唔知。嗰個酒樓仲有高一個 part 嗱，即係咁講啦，我哋拆解翻成套戲啦嚇，我哋都睇好多電影。雖然烏鴉係同呢即係烏鴉啦，同埋笑面虎係同浩南佢哋爭緊銅鑼灣呢個地盤，但係佢喂啦，同埋黃秋生話佢 one dog face 嗰陣時，唔係成個七碌咁嘅時候咧，嗰個酒樓咧其實係冇標明係邊區嘅，因為嗰個係電影裡面咁多個唔同嘅社團嘅鴻門宴，其實佢喺屯門啊、香港仔定係中環搞咧係冇分別㗎，即係其實同銅鑼灣都係冇關係㗎。鴻門宴嚟噶嘛，所以你見唔到咁多區嘅話事人都去晒咩？嗱，電影啊，咁多個唔同嘅公司，咁多唔同區嘅話事人都係去晒嗰間酒樓。甚至原來有隻艦，有隻船，原來上面有個酒樓喺度咧，佢出咗公海先搞嗰幕都得添，你中意點講都得，真係唔係一定話嗰個係銅鑼灣嚟噶嘛。問啲我哋都要貼近翻呢個現實社會嘅環境嘅，就社會鴻門宴咧，即係任何地方都搞得嘅。係。所以佢哋呢個好怪。浩南唔係浩南同埋東升喺呢一個銅鑼灣一間酒樓講數啊嘛。嗱，你話如果嗰個電影嗰幕係浩南同東升喺銅鑼灣嘅酒樓講數咧，你喺銅鑼灣咁做咧，我都俾你講得去嘅。講真嘅。係呢個真。唔係即係佢哋玩呢樣嘢係，直情諗你玩乜咧？點解會咁玩咧？直情嗰幕戲都唔係咁，你哋玩都可唔可以玩翻似啲咧？你即係可能人哋去其他地方旅行，當你去日本咁，未聖地巡遊，啲動漫迷最中意啦，電視劇迷都會啦。你都去翻嗰個地方做翻嗰個動作啊！你唔會去錯第二個做另一個動作噶嘛？我就唔知道嗰個係咪內地人，真係唔知嘅。但係我唯一見到咧，我想拍手掌致敬古惑仔嘅一個喺街度影相咧，就係有一個女士着住黑色皮褸，踩住 roller 鞋，企喺銅鑼灣廣場一期門口。莫文蔚，即係嗰陣時阿生哥勸佢哋凹凸不平衡大細邊噶嘛。係。就係佢辦翻嗰幕銅鑼灣廣場門口嗱，嗰幕我都 OK。呢啲係有心致敬啊嘛，即係你真係唔係亂嚟啊嘛。你如果唔係因為衰啲咁講。無啦啦喺度係咁喺度扮烏鴉手勢，又唔理邊個地方亂咁嚟，又覺得自己好似做緊還原緊喺度玩嗰啲嘢咧，你同而家啲 Gen Z 好中意玩嗰啲6 7真係冇乜嘢分別嘅啫喎。所以咧，我有個提議係，不過咧嗱，希望希望我哋大家幕後製作人員有時間咧，淨係幫我剪以下嗰一段即係由我數3日之後開始嗰段咧，可以剪完之後幫我掉上嗰啲咩小乜書、抖乜或者乜音嗰啲咧，就去做香港旅遊攻略，好冇？我準備啦，我用國語講呢一段。各位同胞你們下一次想裝演這個烏鴉的時候呢，我建議你們去這個德國的柏林因為東星呢，在這個柏林呢也有很大的淵源，你可以在柏林裡面做這個手勢道理完全是香港呢個古惑仔講完㗎啦，呢個就係我對大家嘅對家人們嘅提議大王消失咗咧。所有嘅言論只係嗰邊嗰個人不代表本人立場頭先嗰段嘢我嘅知道我哋後仔好醒目，唔會剪出嚟啦。大佬想我死咩？不過咧，而家就係調翻轉，係我想帶出嚟嗰一樣嘢，就係 Flash 開始有呢啲反串嘅嘢。即係頭先我咁樣講就係特登用嗰個，即係好似變咗 Flash 啲人用簡體字扮成係家人們，就勸大家唔好嚟香港啦，香港髒亂差香港唔適宜旅遊㗎，千祈唔好嚟又嚟又貴啦，嘢食又難食啦人又唔禮貌啦勸各位家人們唔好去香港啦，澳門俾佢好多料。原來有呢樣嘢玩，我真係唔知。你 first 睇咧，大家就會下面 comment， 甚至乎有人開新 account 就扮一個同胞喺度直數香港嘅不是，跟住話下年5一黃金周千祈要避雷香港內地用詞啊嘛，避雷啊嘛，避雷香港
係啊係，要避雷，要避雷真係。同胞用詞、同胞字體，最緊要係佢哋嗰啲小紅書用語。啊，唔係咁即頭係嘅先都係嗰咩今天我踩坑了，吃了這個蛋撻8元5角，還不收內地支付寶。各位家人們，下年不要來香港了，黃金周。喂，但係呢個時候都係講翻頭先嗰個，即係純粹娛樂效果啊，即係唔好認真啊，娛樂效果玩嘅啫，就係而家有啲人會反串做呢啲嘢，梗係扮翻嗰度啊，同埋所有嘢都係佢講啊，係啊係。嚟嘅，係頭先嗰樣嘢咧，千祈唔好學。你學咗，我諗你去到柏林真係咁做啲監都有你坐啊。係。喂，但係講開咧，除此之外啦，跟住我見話佢嗰啲過到嚟係原來逼滿咗另一個地方嘛，就係去逼滿咗星際啊嘛，旺角星際商場啊嘛。我知道咩事，我知道有呢件事，但我唔知佢哋去星際物搞乜。大家都知其實星際咧，以前我應該而家係嘅，其實都係攝影迷會去成日耐唔耐行下咧。即係當然有兩睇啦，有啲好中意攝影嘅人士就話：喂，唔係嗰度好易做水魚嘅喎。有啲攝影愛好者咁講，有啲又話都覺得嗰度好多嘢可以去睇到買到，會係咁講嘅。咁而咧，佢哋去星際嗰度咧，好似係去買啲即影即有之類嗰啲相關產品啊，就係話唔知點解話小紅書又無啦啦好似話咗星際係啲咩買即影即有菲林定唔知即影即有機嘅聖地，就一定要去嗰度。咁佢哋好中意玩呢啲機噶嘛，就變咗佢哋會逼滿咗去星際嗰間買咯。但係我有 friend 又係都叫做有接觸攝影啲嘢，都中意影相嗰啲噶嘛，即係佢都中意玩呢啲。佢就話：唉，其實佢逼嗰間咧。好似係應該佢哋去另一層嗰間應該係平啲嘅，我有個 friend 咁講，咁同埋佢哋嗰陣時除咗即係唔係呢排添啊，除咗去逼去星際買即影即有嘢咧，有一排就係逼去深水埗鴨寮街揾 CCD 數碼相機嘛，即係嗰啲舊啲我哋僆仔嗰陣時咧，我哋可能小學雞、中學雞嗰時嗰啲數碼相機啊，即係最初嗰啲數碼相機啊。好舊嘅數碼相機，即係影幾影就冇電啊！嗰啲嘅數碼相機咧，好食電嗰時啲卡又細張嗰啲咧，佢哋咧係無啦啦話用嗰啲舊嘅咩 好似個名叫 CCD，總之用舊嘅嗰數碼相機影出嚟咧，就有翻舊嘅嗰隻質感、嗰隻嘅味道，咁所以係特別正嘅。嗰啲閃光都係特別有味道，所以就專登去揾嗰啲機，搞到嗰啲機咧係黐鬼線地炒翻起啊！即係可能以前啲人話喂，嗰兩部擺喺度都唔用，不如掉咗佢啊！無啦啦一轉咗個彎去咗深水埗嗰度咧，就可能升價幾倍，變到喂隨時用貴過你買啲新機某啲款咁樣去俾佢哋，好黐線。咁當然大家話其實好似以前點解開始淘汰咗嗰隻方式，用咗後來嗰隻冇記錯，好似叫斯毛沙喎，應該係我唔太傻，應該咁嗰隻。咁佢就話佢不佢後來嗰隻咧，就因為咁又慳電啲啊嘛，個效果又 OK 啊嘛。其實唔係咁，所以先至世代交替變咗後面嗰隻制式啫。咁點解要淘汰就係有個原因。咁但係佢哋又話哇咁特別有味道啊。咁嗰時見就係純粹攝影嗰下，你真係攞盞燈直照埋去，咁咪照到好似好有以前咩 Y2K 味道，唔知係咪咁嘅嗰隻 feel。所以係古靈精怪，佢哋對攝影嗰樣嘅嘢係大家唔明嘅。佢哋係有佢嗰套嘅執着，咁所以咩星際又會擠到滿咗啊成咯。啊同埋佢擠滿咗另一個地方嘛，Donkey 啊。唔知係咪係咯，即係就可能對 Donkey 好有興趣，覺得好特別咯。就有啲地方嘅 Donkey 係俾佢擠到滿咗，要排晒大隊入去，好似新開張當年咁嘅，有呢啲咯。咁啊不過唔建議咯，係咯，唔建議咯，係咯，係咯，啲國仇家恨去晒邊啊？係咯，點解要去小日本鬼子嘅 Donkey？冇錯啊，係咯。呢啲你啲國仇家恨冇晒啦咩？唉，真係係咯，點解要去嗰度啊？唔諗下嗰啲咩咩高市早苗啲咁嘅黐線言論，點解仲要去幫襯 Donkey？我一直喺度講麻豆傳媒執笠，係最麻豆傳媒執笠最大嘅問題係對我哋係冇影響嘅，因為我從來都冇睇過。我冇。但係你只會令到13億、14億嘅同胞又要被逼去睇翻大日本鬼子，唔係小日本鬼子。佢哋聽唔聽到啲咩只有風扇嗰啲噶？去嗰邊我唔知喎。只有風扇，即係唔知佢哋得唔得噶喎？我唔知佢哋聽唔聽到只有風扇嗰啲，係咪應該係嗰類嚟噶？其實類似我都唔識喎。係咯。麻豆係咯。唔係啊，麻豆咪國產 S1咯。
哦，係咯係咯係咯，咁我唔知佢哋會唔會走去睇啲咩自由風扇咯。風扇麻豆咪就係直情一間，咪就係一間直情一間電影公司咯，哦就好似 哦 S 分咁樣。我明啊明啊明，嗯，係咯，咁佢哋就話唔知，可能就要睇呢啲咯，唔知會有自由風扇睇咯，係咯，而家都好混亂呢啲。咁你所以就會見到啦，大家話嗰幾日，我有啲朋友出開去就話，哇，四周圍可能特別去啲旅遊區少少嘅，逼到黐咗線咯。可能住宅區啲嗰啲就商場都係翻平時大家街坊街里冇咁逼咯。千祈唔好咁諗啊！你求其喺小紅書鋪啲嘢咁啱嗰個嘢 hit 咗你就街㗎啦。啊，係。所以真係小紅書又好啊，而家社交媒體啦，好多時都好多古靈精怪帶出嚟，即係真係無孔不入。好似逼滿星際，應該就係小紅書逼出嚟，好似話小紅書吹出嚟，吹下就變咗而家會塞滿咗星際，淨塞到個星際係落咗去樓下嗰度，唔知打咗個蛇餅點啊，黐線！我又想講頂你個肺，下面壽司郎都唔使排咁耐。係。呢個真，不過壽司郎應該佢又唔逼咁多，佢自己嗰邊有壽司郎啊嘛，佢嗰邊好似都係排晒隊噶嘛。跟住唔知話，其實喺而家呢啲時候食海底撈係最安全嘅，應該冇乜人排嘅，我估。講咯，睇你自己中意食啲咩啦，真係。喂，咁但係講開啲社交媒體嘅嘢，有啲新聞都係啲社交媒體而來都幾古靈精怪嘅，係啦。咁呢單又分享下啦，跟住講翻啲香港本地啲啦，可以話係再咁啊，有啲網民嘅嘢，你嗰日我講下個新聞，係咯，新聞我讀咗先，你再 feedback 下。講啊，我覺得你講好少喎。嗱，咁啊講下啦。我幫你帶出個主題啦，就係咁啊，咁啊過年即係早一兩年啦，一年啦，咁啊大家講觀塘海濱就係呢一個年青人早熟嘅呢個特徵啊嘛。咁啊，包括好多人嗰度 free 黑啊，甚至乎呢一個嘅無障礙廁所就變成呢個炮房咁樣計啦，係咪？好，係。唔使扮晒驚訝，新聞賣晒啊，大佬。炮房我唔知，我唔知炮房咗咁勁。年青人嘅活，即係咁講啫，殘次搞嘢都試過啊嘛，係嘛？即係咁講。你要將我咁文雅一句變成啱啱嗰句殘次搞嘢，你諗下真係。我本身要講將呢個無障礙廁所變成淪為呢一個嘅，唔好意思咯。我真係一時間問多咗少少，拆咗你嗰個咁靚嘅外殼，唔好意思咯。I'm sorry 啊，官兵好似悄悄係啦，官兵就好似悄悄地發生咗呢個變化啦喎，由呢個 free hug free kiss 或者 free sex 就變成一個戰場。當然唔係男士爭女士或者女士爭男士，我呢啲咧性別平等嘅，人人都有資格被愛，甚至乎係男士爭跨性別爭，即係乜都好啦，即係我想容納晒每一堆人，每一個群體，就唔好話即係得男士可以爭女士，女士可以爭男士，跨性別唔爭得嘅，所以我要講晒先嘅，俾個 good 你，係啦，咁可以係白人女士爭黑人男士噶嘛，係咪？越嚟越複雜，再搞落去。咁一個阿帕奇坦克又可以爭一支呢個純茶社普洱噶嘛？我自認我係呢支嘢，得唔得？係。我係呢個純茶社普洱冇廣告，我純粹飲開嘅咪見到。係。咁但係近嚟嘅激戰就頭先阿雞話齋啦，唔係可能咩爭嚟爭去激戰啊，或者另外一種兩性間嘅碰撞激戰啦，而係真係有班男人戰場。係啦，陀螺戰場喺嗰度與人硬碰。又講錯嘢啦，乜嘢有班男人啫？我見到有女士嘅。sorry，玩嘅咩？係，都多女士玩嘅，多女士玩。跨性別嘅男士嚟嘅咩？唔係咁，但係男士打嘅真係多啲啊嘛。男人嘅咩嘅咩歡樂總係樸實無華啊嘛。啲人成日話成班喺度撞下陀螺，勁開心。男人嘅歡樂係樸實無華咩？可以樸實無華咯，有時會咁講。咁但係咁講嘅，你睇落去大家打陀螺好似好樸實無華，但係就買啲陀螺翻嚟都唔係好樸實無華。特別香港而家呢個點講啊？佢個銷售情況啊係唔樸實無華嘅。我成日都以為你啱啱咪講話男人嘅歡樂其實係蒼木華添，唔係樸實無華。sorry，我記錯。
唔好意思啊。OK，冇問題，記錯唔緊要嘅，係咯，你唔好單錯就得啦，呢啲嘢係咯。咁歐莫華都係男人嘅歡樂嚟嘅，我都絕對認同。係，咁但係咧近嚟就有一單嘅新聞咧，就係同陀螺有關，甚至乎搞到有一位女士咧，唔知會否係會同個另一半分開。哇！咁到底咩事咧？點解一樣而家呢排咁興玩嘅嘢會搞到咁咧？係咪去打陀螺打嬲咗咧？即係有冇搞錯啊？你成日攞神像屈鬼我機，我嬲你係咪呢啲？唔係呢個層次，係啊，亦都唔係呢啲即係唔係哇？你成日攞隻勁嘢屈我機，有冇搞錯啊？唔係咁咧，而係嚟自有一位女嘅網友啦嚇，就喺 Fast 嗰度訴苦啊，就話咧佢就聲稱啊，同嗰個男朋友啊。就即係叫做一個關係上面啦，咁話約會嘅時候咧，個男方咧就係有曾經提出話，喂，想大家進多一步，不如親下熱啦，即係開心一下，歡愉一下啦。咁然後咧就話不如去佢屋企過夜啊。咁但係咧嗰位女士就話，因為免影響個男朋友家人嘅日常生活，同埋又驚話陣間佢屋企人聽到就好尷尬噶嘛。咁所以同個男士咧就講話。喂，不如揾間酒店過夜啦，咁就話應該係有600蚊左右嘅酒店開房費用。咁呢個女士其實都好好喎，咁佢都話喂肯 AA 制出一半喎，即係一人一半，一人300算啦。佢嗰個 AA 制啦，咁但係嗰個男朋友咧就為咗慳翻300蚊嘅酒店錢，就堅持話唔好啦，不如去你屋企過夜算啦。咁啊搞咗一大輪啦，咁結果雙方不歡而散。就唔好講話啲咩開心歡愉，最尾結果咧就變咗係翻屋企啊！不過各自翻屋企嗰晚一齊冷靜下，cool down下個人先啦，係啦。咁但係咧，正當大家以為哇，估唔到呢對情侶會因為係咪真係話好土地問題喎？土地問題到，因為以前嗰有啲人講啊嘛，可能有時未必個嗰個經濟狀況，可能有啲真係出嚟社會初工作新鮮人都真係幾百蚊都未必想亂咁使噶嘛。咁會唔會即係土地問題令到佢哋都明明想男女之間歡愉一下，都係因為嗰600蚊，然後除翻開一人300蚊嘅酒店錢，所以令到佢嗰日有拗撬。正當諗緊呢樣嘢時候，不足啊，係咪先？係咯，正當諗緊呢樣嘢時候。嗰位女網友後來就得知咗，雖然嗰個男朋友係 AA 制一人一半300蚊嘅酒店房錢都唔肯俾，但係佢就走咗去另一邊，豪使咗1000蚊去購買爆旋陀螺玩具。哦，OK 又冇乜特別啫，係。咁然後咧就令到呢位嘅女網友就感覺難受，咁樣就上咗去 Face 度分享呢件事。咁咧當然就話，因為個 post 咧就迅速發酵啦，咁爆嘅事故之前就會食到個觸及率，就會係咁線出去俾人睇啦。咁但係咧，因為新 account 第一個嘅 post 嚟嘅，咁所以曾經有人懷疑過佢係咪真㗎，係咪一上嚟又即刻玩呢啲手段去刷流量啊？咁但係嗰個樓主啦，用翻呢個字啦，咁佢就再喺個留言度回覆就話，佢明白啊呢次分享咧十足十嗰啲喺度造假或者作出嚟嘅潮文，但係咧佢堅稱真係真人真事嚟㗎，跟住講下講下仲話，其實咧之前佢哋兩個人去歡愉嘅時候，去敦倫嘅時候，係就甚至乎買安全套嘅錢咧都係要 AA 制嘅。有講呢件事出嚟，咁但係結果個男士就係呢啲位都要 AA 制買袋都要 AA 制，開房都 AA 制，但係結果佢就係咯，平時好似好度縮咁，但係一去買爆旋陀螺，喂1000蚊使就使啦，即係當然而家1000蚊買陀螺真係唔知啦，可能佢都唔係買好多嘅啫，其實因為而家炒到咁勁啊，係咪？係咯，或者買啲唔勁嘅款打住先咯，都得嘅。咁但係買唔勁嘅款，佢買到1000咁，佢真係買咗好多粒噶啦。或者可能真係食炒咯。咁啊，所以都應該佢係好有熱誠地衝過去買陀螺啦。咁當然跟住件事之後咧，就首先有啲嘅網民啊，嗱我先講啲係可能會係某程度上都幾會係戥佢唔抵嘅網民嘅言論先啦。後面嗰啲係阿雞再分享啦。咁例如咧，佢有啲會話喂。真係去到
話買即係雙方關係上中間要用到嘅安全套都要 AA，喂，好似有啲老土喎，會咁認為啦。咁甚至有啲話，唉，你真係衰啲講句，隨時。我唔認同。佢亦講埋下面先啦。佢又有啲甚或乎話，喂，應該要分手止蝕啊！衰啲咁講，有咩事搞出人命又要使錢嘅話，佢如果真係嗰啲錢就唔肯攞出嚟，就會攞啲錢買陀螺啦。咁就話，喂，想要位網友醒下啦，分手止蝕啦，會咁講。咁當然跟住呢。呢啲係冇咁多數量啦，後面咧就有一班嘅，唔好話多唔多啦，但係更加吸引大家目光嘅就係多咗一群嘅毒舌網民，都真係幾 mean 嘅。咁呢度阿雞同大家分享下啦。我唔讀舌㗎，我覺得係好正常，但我就覺得頭先有啲問題，即係作為一個政治咧，而家學識政治正確去講啦，點解唔係男士同埋女士 AA 一半，或者係喺呢一個安全套度 AA 一半咧？互相㗎嘛呢樣嘢。即係嗰個事件係大家一齊做嘅，樣嘢係一齊要用嘅，咁就即係好似當新居入伙一齊買部電視一齊睇，咁你部電視就分翻開人一半咁樣啊？好合理呢樣嘢，係啊，即係喺當代嘅呢個而家新時代女性應該要覺醒啦，要 walk，要 wake， 係啊，千祈唔好嗱俾呢一個咧男士出晒呢啲咁嘅嘢。咁而家好似就變咗咧，係女性就變物化，係呢一個被滿足，需要滿足對方嘅性慾，所以人哋要出錢，唔得。你其實咧應該係咁樣嘅，為咗唔好俾男士物化女性，我提倡女性咧出晒所有支出，而家就話而家係我攤你，唔係你攤我。大家女權主義嘅學習啦，呢個就係你主動權好緊要嘅。呢啲就係呢排學下啲點樣從商，點樣做生意，就係其實同一件事，究竟係你做主導定你做被動？明明係同一件事，即係就好似講嘢嘅方法咁樣啫嘛。我中意嗰個女仔係人哋老婆，你就會覺得我好變態，係嘛？係想勾二嫂搞人老婆，但係如果我淨係感嘆搖頭咁講，我愛嘅人，佢已經成為咗人哋老婆，咁我就變成一個好長情，一個係咯長情嘅好男人。但係明明同一件事都係我得過有老公嘅女人糖啊嘛，係咪先？嗱，我哋呢個就係語言藝術。你只要你一刻你叫個男士出錢，其實你就已經入咗局，就係代表你需要被物化。所以新時代嘅女性，我哋一齊覺醒啦，姊妹們，我哋要出晒呢啲支出。話俾人聽，而家唔係你攤我，係我攤你啊！學嘢啊，sisters。咁當然呢個呢就關乎於大家經常討論嗰啲咩輸打贏要嗰樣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就算用嗰個某程度上，我覺得傾向仇女少少嘅角度去睇啦。咁其實呢位女事主算係咁嘅喎，即係任何呢方面，大家男女之間嘅錢佢都。佢應該有少少咪啦，但係佢都係肯話喂，即係一人一半咯，咁啊唔好要一齊一個人負擔晒咯。咁佢都係覺得件事可能係一齊嘅，咁佢都係肯一人一啲去負擔起件事。咁我覺得位女士其實真係算唔錯嘅喎，呢方面。公道，冇話邊個嘆邊個公道。係啊，好，其實值得 respect 嘅喎。但係又咁講，嗰個男方又真係男方真係唔肯。咁個原因仲要都係睇翻佢嘅前文後理，佢都唔係話咩啊？即係佢自己要，即係可能個男方又嗰日想休息下，唔好搞啦。咁你呢樣嘢去 say no 就可能咪唔淨止係錢嘅問題，係純粹佢真係嗰日唔想搞咁多嘢咧。但係佢又唔係，佢前面話係個男方提出要求先嘅，即係提出想一齊浪漫一晚先嘅。咁但係結果佢提出完之後就話咁揾個地方唔好搞到大家屋企唔好尷尬。咁結果就話咁啊要俾幾嚿水又唔好啦，係咯，幾嚿水3嚿水唔好搞啦，3嚿水喎。但係轉個頭可能同你講，喂，而家鯊魚套裝3嚿水買到喎，即刻俾咗錢出嚟喎，而家可能係咁喎。嗰兩樣嘢喎，好多層次去解讀嘅喎。個問題在嗱，我冇陀螺，所以我買陀螺呢個係興趣換取呢個歡愉。咁但係調翻轉，咁係我當你同我都覺得需要去做呢個行為，但係我覺得冇需要，因為我已經有間屋，我突然間去租一個房，可能佢覺得佢唔需要租房呢個行為，而唔係唔想要歡愉呢個行為啊嘛。而男朋友借埋個屋企出嚟，其實係佢俾咗個屋企
嘅人，佢都冇成唔需要，我除咗幫自己慳咗3嚿之後，我幫你慳埋嗰3嚿嘅喎。你呢個講法好似有啲道理嘅，係嘅。係咪先？你都唔使出3嚿喎，你本身想揞3嚿，要我揞3嚿，但係其實我同你根本就唔使出3嚿噶嘛。我屋企冇床咩？冇冷氣咩？冇熱水咩？唔係嘛？可能佢係咁諗咧，即係嗱，我咁樣估啫。當然啦，咁當然我尊重對方，願對方唔希望去屋企，呢個就係另一件事啦，係啦。咁但係始終喺嗰個點講咧，時間上有啲尷尬，就係發生完件事冇幾耐。你都覺得可能佢唔係嗰種話，喂唔想去酒店喎，唔中意嗰啲地方喎，好似屋企自在啲喎。佢唔係呢樣拗法啊嘛，而係真係因為錢嘅關係，所以唔肯就 turn down 咗嗰晚嘅 operation。結果轉個頭，可能佢就係儲咗好耐錢，想用嗰千銀買個心頭好咧。嗰個就佢儲咗我嚟，後尾我儲咗個錢我嚟買 iPhone，跟住你話爆房。咁如果嗰件事唔係陀螺，可能係新電話咁，會唔會成件事冇咁衰先？我純粹想問下，除咗你之外，都聽眾啦。係啦，我就覺得咁上即係如果嗰件事係啦，唔係陀螺，但可能係一啲新嘅科技產品或者實用啲嘅嘢，例如新 iPhone、新相機、新 Canon 咁樣嘅，係咪聽落冇核突先？我又覺得，如果喺嗰個女事主角度，只要佢突然間使錢去買嗰樣東西，唔係一啲必需品嚟，或者有必要嗰刻一定要買啦。即係可能你講買電話嘅，喂，如果佢部舊電話好地地，根本唔需要換，突然間走去換咗佢，咁可能佢有 hard feeling喎。但係如果你話喂，佢電話真係一嘢掟落去，部機碎咗喎，咁佢梗係要買個部。咁呢啲位置，我啲女事主未必會怪佢喎。但係點講好？你頭先講嗰啲可能有功用多，即係唔係話冇用啦。我自己玩具迷係咯，咁唔會話玩具又冇用嘅東西，但係佢始終唔係嗰啲咁實用到，即係話電話你出街即係咁講。我哋而家呢個年紀啦，即係都大人啊咁叫啊。你出到街有啲嘢你唔可以冇嘛？即係咪手錶我慣咗點都要戴手錶，又或者可能喂我電話又一定要有，或者我做嘢上有部 tab 有部電腦啊，一定要有個叉電器，呢啲喂出街工作上一定要用到嘅嘢。咁呢啲位嗰叫必需品啦，但係我哋呢個年代你唔會話喂唔可以㗎喎，你點可以唔帶啲玩具出街㗎？必需品嚟，細個嚟講就可以話喂，咁你唔帶啲玩具出街好悶㗎嘛？當年又未有手機 smartphone 嗰啲，細個就話玩具係出街必需品啫，而家唔係㗎嘛。你爆旋陀螺你硬中意都好，你除非話咁，除非你拗到話喂而家社交都用爆旋陀螺㗎。你冇爆旋陀螺冇朋友㗎，我唔知佢會唔會咁講啦。你咁講冇嘢好講，係即係喂大家唔打翻兩煲陀螺就好難叫好兄弟㗎喎。係咯，我唔知喂有啲咁講嘅，我有啲朋友已經話係啊，工作啲同事個個打，我都要買翻2隻啊，開始去到咁嘅。咁你除非係咁啫，但係係咯，佢一嘢走去買1000，即係而家差唔多呢個時間去買1000嘅就都係興趣嚟㗎，都唔係被逼嘅。被逼嘅就可以買啲平款去是但轉兩嘢先。亦買咗1000，用咗1000蚊左右去買都係有啲愛㗎啦。呢個時間係咯。1000蚊買咩貨色啊？因為而家咧黐咗線㗎，啲大貨未翻啊！而家條街咧係啲勁款係要炒嘅。你買到1000咧，佢應該係炒價食啲勁款嘅，應該係去炒價買啲勁款翻嚟嘅，貌似係。因為如果你買啲是但轉住先嗰啲咧，就真係你去翻某間連鎖玩具店，有啲98蚊2隻，連2個廢膠發射器，我叫開廢膠發射器嗰個，一陣冇乜力㗎嗰嚿，你係可以咁買法嘅。9成意思係。咩啊？因為嗰嚿真係冇力嘅嗰個，佢真係有個套裝係2嚿，咁2隻聯成款啦，咁跟住有2嚿好細嚿嘅發射器，冇乜力嘅，你又唔係好差啦，但係你又用其他啲啦，咁你可以買嗰啲斷住先噶嘛，98蚊啫嘛，但係你用咗1000蚊就即係佢係有啲要求去追勁款，可能要買啲200-300蚊炒價款啊，唔知會唔會6嚿水買套鯊魚套裝啊嗰啲嚟噶啦，應該有啲愛嘅，咁問題。有啲愛喎，有啲愛呢3個字咪出事咯。佢哋嗰個嘢男女之間就係有啲愛噶嘛。你而家嗰度嘅愛你就唔肯付出個300，依邊嘅愛你就攞咗1000出嚟喎。咁又可能嗱，因為咁講，唔係一定要夾硬將啲嘢擺上個天平度稱咯。但係始終咧有啲網民就係講咗啲都係用咗天平去計嘢，就話咦喂咁計法，好似嗱即係個原句有啲 mean 嘅，但係我照讀啊。有啲嘢話喂好似。
你個價值上係 cheap 過個陀螺嗰紮陀螺喎。咁然後有啲話喂，覺得你好似300蚊佢都唔想俾出嚟同你嗰件事喎。有啲話佢可能佢唔係冇錢，只係佢嗰個 moment 唔想用落去喎。甚至乎有啲再毒舌啲嘅網友真係 mean 啲嘅。最衰格嗰樣嘢就係你又唔話得佢錯嗰陣先至衰格，佢就經濟角度去分析件事。即係好似前上經濟堂去分析嗰樣嘢帶俾你個 value 有幾多樣嘢，佢就話嗱，1000蚊陀螺咧就可以任玩啊，同埋1000蚊而家買應該如果食咗炒買勁嘢有啲戰鬥力㗎，咁就話直到個陀螺爆為止，3嚿水開房，可能你哋都係15分鐘左右嘅歡樂快樂，跟住屋企免費15分鐘，可能我唔評論呢個留言者嘅體質啊，呢個係留言嗰個人講嘅，係啦。即係啦，所以我唔評論佢嘅體質啦。亦都冇人知道真正嗰個樓主另一半佢哋平時大約嗰個 time lap 係幾多啊？呢個冇人知啊。係啊，咁總之好啦，我當15分鐘啦，當係一個中位數啦。咁佢就話喂，覺得可能你哋都係開心15分鐘左右，咁係屋企就免費15分鐘喎。你哋開心完之後，你哋休息下咁，或者可以又有時再2回戰3回戰咁，你哋又可以有好多不同嘅事，或者就算唔搞咁多嘢嘅，你 Netflix and chill 都得啦，係咪？咁跟住之後咧，後面嗰句仲串啲嘅，仲 mean 啲嘅。6嚿水就最多6嚿水就最多2-3 Q， 佢用1000蚊就可以無限 Q。唔係佢嗰度再衰啲㗎。佢用個字唔係用你個 Q 字，佢用個 shoot 字啊。因為打陀螺咧要講一句嘢㗎，係 3-2-1 go shoot 嘅。OK， 所以佢係食埋嗰個梗嘅，就係話600蚊同你 shoot 最多幾次，1000蚊你買嗰紮陀螺你 shoot 好多次喎。你真係日你落過去你去啲陀螺場度，你同人打個 3-2-1 go shoot 噶嘛？你落去閒閒地嗌 shoot 都嗌翻20-30次不等噶嘛？應該過親去咁啊，所以係有啲 hurt 嘅呢下，我覺得即係樣嘢你擺上去天平嗰度先衰啊！就係咯，你呢個時候1000蚊去打陀螺。即係未必，但當然嗰樣，我明白可能有啲我哋聽眾會唔會有機會係超級高手嚟嘅，已經係成紮 T0，即係大家叫做 T0嗰啲勁嘢喺晒手，佢哋可能會話而家1000蚊買嗰啲貨色，我叫做可以講係落到下場喐到下咯。可能對我哋嚟講，而家依個 moment 食炒買1000蚊嗰啲嘢都唔係勁噶，佢會咁講。但係我都覺得依個 moment 肯去食炒買1000或者買，我覺得買唔勁嘅款啊，你都買過1000啊，即係你都係亂買咁樣去見乜數乜先至可以買過1000。因為如果你唔去食炒嗰啲咧，可能真係幾廿蚊一嚿水咁已經有一隻噶，可能已經係咁。但係而家好多嘢食炒呢個 moment，咁所以佢係有啲愛，咁真係有啲愛就係有啲愛呢3個字咯。大家兩樣都係有啲愛嘅，一邊正常唔應該有啲愛喎，要幾愛先得嘅喎。你一邊你有啲愛，咁嗰邊有啲愛嘅，你付出咁多，咁佢覺得係咪即係佢連有啲愛都唔及咧？咁又你特別女士更加容易將啲嘢擺上個天平度添。講嘅喎，咁有時男士喺屋企儲嗰隻撈或者儲嗰架車都貴過你隻結婚戒指啊？點解咧？係咪先？咁呢個咁你調翻話個問題在，如果你睇，即係有人問翻啲女士，如果佢睇中咗一個Gucci 係咪啊？一個 Chanel 或者一個Louis Vuitton 我特登講錯啊啲名係啦。喂，你呢啲去咗羅湖北嗰啲揾嘅喎要。冇錯啦，嘅手袋正版嘅手袋，咁可能某程度上叫你夾翻3嚿水房錢，你都想我唔得慳啊！我要買呢個 Burberry 嘅最新銀包啊嘛，係咪先？咁到時唔通我話，哎呀，你唔捨得使錢，你唔捨得夾錢我生日，你好請我食大乜樂大叉樂咁嘅時候，原來跟住你買咗個5萬蚊嘅 L 乜咁，我係咪？喂，咁呢個又咁講，咁而家亦都冇話女事主係咁樣，咁你除非嗰個男嘅事主走上嚟話嗱，我就係嗰邊嗰個人對面嗰個，我就係1000蚊陀螺，我寫埋個 spec 俾你聽，我用緊邊幾款。你講翻呢啲咁嘅奢侈品使費或者虛榮娛樂使費，可能某程度上 gender stereotype 啲女士會使得再多啲喎。因為真係都要化妝品、香水啲你卡啦，你買隻陀螺都1000，係嘛？我啲朋友儲包衫1個月1件幾件都係幾嚿1000。咁但係好多啫。需要咁講，因為都係嗰樣。如果除非有個男事主跳翻出嚟話，其實女事主你平時你去買啲靚靚手袋、買靚靚化妝品嗰陣時，咁我有冇話你啊？係咯，咁你又叫我 AA 咁，可能如果除非係衝出嚟咁啫，可能個女事主
個喜好唔係呢 type 咧。咁你頭先講下男士嗰啲，可能有啲男士們喂，真係又可以儲撈成嘅，咁可能都閒時都要買下啲嘢俾另一半嘅，咁可能都會願意使咧。所以我又不能夠將各種情況就混為一談嘅，係咯。但係咁你喺嗰下，你女事主又好難將啲嘢擺上個天平度稱讚。喂，因為咁咯，嗱，我覺得應該係咁嘅。我記得以前咧都好似有啲類近新聞嘅，個女事主係有個方法可以去報翻呢個仇嘅，即係我唔計分手啊，即係當然有敢見分呢樣嘢喺個網絡度存在啦，咁但係唔好下敢見分啦。個女士應該係學翻以前有啲人，唔係喎，我不嬲喎，感情糾紛一律建議轉態嘅喎，一個建議轉態，轉態意思係點啊？唔係敢見分，係敢見轉。你對女士冇希望噶啦，何不試下呢個順應潮流，學下跟下啲其他唔同嘅性別定型咧，係咪？哦，咁樣轉法，唔係，我覺得女士咧應該係化成復仇者，個女士再攞翻，喂，算啦，咁上次都冇使到出嚟啦，佢買翻啲勁啲嘅追擊佢，令佢依個男士，我唔知會唔會分啊，分唔分都好，佢可以追擊翻個男士，打到個男士喊為止。即刻3嚿水不夠咯，唔係咁佢夠時梗係唔係使3嚿啦，佢使夠2000好未啊？可能係到時佢個目標就係因為呢排啲人成日話咩啊嘛，話出街落街場打到要同啲小朋友打陀螺，要打到小朋友喊為止。但係好多大人講完呢個說話之後，俾啲小朋友打到喊翻轉頭咁滯啊嘛。咁佢個女士應該係要話，佢而家就倒翻轉走去上翻網，又好似之前台灣嗰個好出名個 Facebook post 問我男朋友而家用緊乜嘢陀螺。寫條 list 俾我而家出去隨時講笑咁講，食炒咗5000蚊同你砌個勁，我要追住個衰佬嚟嚼到佢，係啊，打到即係要打到佢喊為止，打到佢以後唔再打陀螺啊！為咗慳3嚿水唔同阿姐我開心，你走去1000蚊買陀螺，我打到你喊為止，打到佢神像都斷。咁我覺得呢句，咁玩具店同埋呢一個炒家成為最大嘅贏家。喂，唔係啊，可能有啲女士係打開陀螺，即係都頭先咁講啦。雖然我都傷得燒題，但係都有女嘅陀螺戰士噶嘛。你講呢件事出嚟，可能佢話：喂，姊妹，我撐你，我借晒我啲 T0大嘢俾你，你過去同我，你打你同你條仔打陀螺，你打佢鑊金，你打佢喊為止。姊妹們 support 你，可能係咁咩 ？Woman support woman 啊 ，IP 狗咁。係啊，woman support woman 係啊，可能跟住攞啲咩鯊魚鳳凰神像，可能就執幾隻過去，嗱，呢幾隻一夠啦，我 set 埋個底勁啦，夠你打到你條仔癲啊，我賠埋你特分。講開 IP 狗2.0，好似抽乜都抽到好盡喎。係啊，你就估唔到，你估生都出埋啦。哇！佢抽你咩？你龍捲風，我信1啊！你唔係信1，你係信9啊！唔係佢抽入佢安心好笑啲喎。我未睇晒啊！我而家我未正式清啊！我而家笑 Q 死我。我會清翻，因為之前第一季嗰陣時，我係勁中意呢套劇，我第二季都好期待。抽我哋今日主題講嘅呢一個男女 gender stereotype 嘅。哦，有。佢會畫咗一隻機械人變成一個，到最後出到嚟一個肥婆嚟嘅。呢套劇都係癲。我清翻。game 裏面嗰個角色，你知抽緊啲咩㗎啦？明個 game 嘅角色最後個女士要變成一個肥婆，最少腰圍有60，好似話。呢啲我之後翻去補，我補翻套劇先。我係期待，我係未有時間清佢啫。係啊，唔係，所以嗰個女事主係應該用呢招啊。你作為一個陀螺復仇戰士啊，唯有咁做法係咯。喂，不過都係呢個啦，講埋呢度就完啦，時間差唔多。都提下各位嘅師兄們啦，各位嘅陀螺手們啦，都唔好出去急住食炒啊。亦都唔好益炒，衰兼講唔好益炒狗啦，真係。7月大貨翻嘅啦，大家而家各大鋪頭開晒訂噶，7月訂單原價訂嘅，大家去訂啦。想要嘅你真係唔好心急啊！其實訂7月嗰啲貨訂咗，你淨有貨玩，到時先玩啦。任何嘅嘢都係，即係唔係淨係陀螺定係任何咩？所有嘢真係盡量唔好食炒啦，係。盡量唔好益炒狗啊！真係而家去訂啦，開緊訂啊！啲大鋪門係啊，去大鋪原價訂啦。你玩遲2個月啫。係咯，你真係中意嘅，咁你其實等2個月冇所謂啊，幾可以等噶，係咪？係咯，咁所以大概咁多啦。咁喂，話唔定嗰個女事主可能就而家喺嗰啲玩具鋪撳訂單，撳晒啲勁嘢翻嚟，準備到時就
復仇嘅，可能已經係，可能到時隔幾個月，可能到7月之後，就有個人會 fax 我俾我女朋友復仇，打到嗨，打到喊，可以點部署，可能到時就係咁噶啦。冇得部署，講完係啦，都係嗰樣啦，對另一半有時都唔好咁咩啊，咁 mean 啦，真係係啦。喂，好啦，咁今日嚟到呢個差唔多啦，下星期同樣時間翻嚟再見，拜拜。拜拜。